Hello， 我係 Coco， 今集我會介紹一下位於台北嘅亞樹國際旅店，喺正小巨蛋捷運旁邊。咁呢一間旅店呢，就喺2019年開幕嘅，今次已經係我第2次入住啦。因為佢入邊有一隻房型呢，係非常之適合4人家庭噶。首先介紹一下旅店嘅門口先。有名你叫啦，亞樹旅館，咁即係話成間旅館呢都係用樹木呢係做主軸嘅，咁就將大自然同埋時尚設計融為一體。旅館呢就樓高14層，亦都提供免費泊車嘅。而佢哋嘅升降機入邊呢都係成棵櫻花樹咁樣嘅，咁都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設計。上到4樓 lobby 呢，你就會見到一大塊巨型嘅投影，咁就係一啲大自然嘅風景啦。而佢哋嘅台凳呢，都係用一大塊原木去做嘅。咁亞樹呢，唔單止係一座大樹概念嘅設計旅店啊，更加係一座自然藝術嘅博物館。佢哋亦都有一個24小時嘅 mini bar 咧喺大堂度俾你享用嘅，都係提供一啲咖啡茶同埋小點咁樣啦。佢哋呢度呢，亦都會有提供個室嘅溫泉嘅，咁就要額外俾錢噶啦。好啦，房間已經準備好啦。見到呢啲木紋嘅牆身，就覺得自己好似住咗喺一棵樹入邊咁樣啊！騰騰，呢一間就係佢哋嘅4人親子房啦。房間呢就分開3個區域嘅，有客廳嘅部分啦。中間就係睡房啦，最入邊呢就係呢個洗手間嘅。呢間房嘅主題呢就係 Safari 啦，所以呢佢哋就有一個帳篷同埋一啲動物嘅毛公仔嘅。浴室嘅部分呢，浴缸呢就擺咗喺出邊嘅，咁就廁所同埋淋浴間呢就分開嘅，就做到乾濕分離嘅。首先睇下個廁所先，咁佢哋就係用咗日式嘅馬桶嘅，係自動沖廁啊嗰啲嚟嘅。而另外一邊呢，就係淋浴間啊，咁我覺得佢哋兩邊分開係幾好嘅，因為呢就小朋友要去廁所嘅時候就唔會阻住我沖涼啦。而呢一個浴缸呢，都夠晒大俾我2個小朋友喺入邊游水啊。而洗手盆呢係會有2個嘅，咁真係乜嘢都唔使爭啦。而床頭呢就有一排陳列品嘅，咁就係一啲好精緻嘅模型啦，全部都好靚啊！而我哋窗外面嘅景色呢，就係見到台北小巨蛋啦。房間都非常之闊落嘅，而床褥呢就採用咗席夢思，咁仲有一張木紋嘅工作台啦。房間亦都係有2部電視機嘅。咁書台呢都有齊叉電口噶啦，都非常之方便噶。至於飲品方面呢，就睇下佢哋有啲乜嘢提供。除咗水茶咖啡之外呢，咁我哋每日呢都會有免費嘅嘢飲送俾你嘅，咁有啤酒啊、汽水等等啦。而酒杯、茶杯嗰啲呢都會有提供嘅。而薯片呢就係 complimentary 啦。而佢哋嘅家私啊、裝飾品啊都係喺世界各地匯集翻嚟噶，幾特別噶。咁因為想增加空間感啦，3個區域咧都唔係用牆身去區分嘅，取而代之就係用窗簾啦。咁有2塊大嘅窗簾咧，可以幫3個區域咧去劃分嘅。唯一嘅唔好處就係隔唔到音啦。好，跟住我哋落去參觀下佢嘅 gym 先。咁地方就唔大嘅，只有一啲好 basic 嘅跑步機同埋單車機，仲有少少 dumbbell 咁樣啦。好，我哋就嚟到食早餐嘅地方啦。
佢哋將成個森林搬咗入去餐廳裏面。呢啲巨型嘅芭蕉葉凳呢，就非常之吸睛啦。餐廳嘅氛圍真係非常之特別啦，可以帶小朋友嚟體驗一下。食物方面呢，選擇就唔係非常之多啦，但係最基本嘅中西式都有嘅。喺台北小巨蛋捷運站嘅3號出口呢，步行3至5分鐘呢就可以抵達㗎喇。而喺佢隔籬呢，仲有一間中崙市場嘅，就好似我哋香港嘅熟食中心咁樣，入邊就有晒本土嘅台灣美食啦。咁如果夜晚你覺得肚餓呢，行2步呢就可以嚟買宵夜啦。亞樹國際旅店係我誠意推介俾上嚟台北旅遊嘅 family。小朋友去完呢間旅店呢，會有好深刻嘅記憶。呢間旅店仲有好多唔同主題嘅房間，你哋可以上佢哋官網逐一望下㗎。而每一間房間都有佢哋獨特嘅設計，值得一試。希望你哋鍾意我今集嘅推介，記得留言點讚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